大家好啊！今日係7月5號啊，2026年7月5號，我係 Taxi No， 大家好啊！今日一朝早11點零到啦，諗住過嚟呢個元朗站樓下呢個的士站啊，等一等啦。等到就嚟到我呢，就收到個 Uber。原來去Disneyland，哇！可以車到呢一家三口，一個嬰兒嘅家庭啦，去奇妙嘅 Disneyland，我係好感恩咯，而且係今日嘅第一期，第一支旗就可以車一家三口去奇妙嘅 Disneyland， 遊朗日路元朗站，去奇妙嘅 Disneyland， 真係好感恩。一路高速上去，每次都經過呢條路。今日仲好天，搭的士去 Disneyland， 去 Disneyland， 搭的士去 Disneyland， 揸住依架紅色嘅的士，帶一家三口去奇妙嘅 Disneyland， 去搭的 Disneyland， 搭的士去 Disneyland， 就係一家三口寫一個奇妙嘅回憶。真係好感恩，今朝一早嚟到就收到一個 Uber 嘅客人，原來一家三口去 Disneyland， 個 baby 呢都好乖，一啲都冇喊啊，仲好開心，好似有啲瞓着咗添啊！我即刻揸得 smooth 啲，等一家三口都開心啲。就嚟到啦，就嚟到，見到個天空有藍又多雲，萬里又無雲。嚟 chorus， 準備記住，一齊搭的士去 Disneyland， 去 Disneyland， 搭的士就去 Disneyland。個天氣又靚，個天又靚，但係個車就好污糟。Disneyland， Disneyland， 經過呢條 Chainmart Bridge，Chainmart Bridge， 呢架紅色嘅的士，大家搭上嚟，只要坐我嘅紅色的士，就會有奇妙嘅事。只要你懷住開心嘅、奇妙嘅、期待嘅、奇妙嘅心情，搭我嘅 taxi， A whole new world。只要坐我架 taxi 去 Disneyland， 包你有個 wonderful world， 仲有一個 a whole new world。 Enjoy 你嘅奇妙旅程，由現代化嘅元朗朗日路去到 Hong Kong Disneyland。希望呢一家三口可以玩得開心，
咁嚟到呢邊，但係呢，最後啦，俾呢三位乘客落車呢，係有啲遠啊，唔小心去咗呢個車隊的士站，都係我第一次嚟 Disneyland 呢度做嘢咯。咁我車完一家三口呢，咁即係因為呢啲偏遠地方呢，我都會諗，不如試下排一排呢個站啦。咁啊，唔使急車出返去嘛。呢個位呢，就係的士站啦。咁樣留意到呢，地下呢係有呢一啲障礙物呢，係唔俾你排下走噶。即係對於我呢啲咁熱愛自由嘅人呢，係有啲卻步啊。所以呢，冇計，等咗87分鐘，終於接到呢一家人呢，內地嚟嘅客人啦，由 Disneyland 去尖沙咀翠園啊。翠園應該係一間酒樓啊，喺星光行嗰邊，尖沙咀海旁天星碼頭嗰邊。咁啊，係咯，講返第一次去 Disneyland， 頭先嗰個的士站啊，等咗我87分鐘啊，真係幾奇妙，都補償唔到呢個好悶啦。而且中途等緊，即係排緊隊嘅時候呢，其實都有啲 Uber 單嘅，但係無奈就係封住咗，出唔到去。唯有都係死等啦，卒之等咗87分鐘，即係60分鐘就係1小時啊嘛，87分鐘就係1小時加27分鐘啊，爭3分鐘就係1.5小時啦。我做的士呢，曾經係同自己講過呢，我話哇，真係唔明啲的士司機呢，點解會成日喺度等的士站㗎？等幾個鐘就為咗做一單生意，我就唔會等咯。即係覺得好費時失事啦，同埋好似坐以待斃咁嘅感覺。但係冇啊，即係嚟到呢啲 Disneyland 呢啲有啲偏遠嘅地方呢，都會忍唔住啊，都係要等一等，排一排隊，試下即係抽個獎咁嘅感覺咯。咁今次就用87分鐘抽到一個 Disneyland 去尖沙咀嘅一支單啦。見到 Disneyland 咧，講返呢，其實我做過 Disneyland，曾經喺一年嘅Halloween 啊，我係去咗 Disneyland 做 Halloween 嘅合約嘅員工啦。咁講到呢度咧，好多人都問我係咪去做嗰啲鬼啦，係咪扮鬼啊？咁就唔係嘅，嗰陣呢，就負責呢，都關鬼事噶啦。咁 Halloween 啊嘛，負責呢，帶一啲演員出嚟，去俾啲客人去合照啊，又幫佢哋揸機啊，嚟啊，我幫你揸機啦，同死神影相啦，咁樣。咁仲記得呢，即係有咁始終呢，佢哋死神出到嚟呢，佢都要休息噶嘛。即係嗰時天氣仲好熱添，咁啊規定可能每10分鐘定15分鐘咁就休息噶啦，翻去後台啊。咁但係呢 Disneyland 嘅嗰個培訓真係好好咯。即係
你唔可以直接話，譬如 Winnie the Pooh 咁樣，Winnie the Pooh 走咗啦，佢收工啦咁樣呢。咁小朋友好失望噶嘛。如果佢想Winnie the Pooh 咧，噗噗咁樣，咁咧你可能會同佢講Winnie the Pooh 要返去採蜜糖啦，佢肚餓啦，要去食蜜糖啦咁樣。又或者米奇老鼠呢，佢要返去揾米妮食飯啦，咁樣啦。咁死神嘅情況點算呢？咁可能我都唔好意思啦，死神要返去捉啲壞人啦。或者死神仲有啲咩呢？冇，死神都要休息啦。佢唔記得啦。總之，即係其實 Disneyland 可以話係我返過咁多份工最開心嘅一份咯。我同好多人都咁講，因為嗰陣真係最年輕啦，又所有嘢都冇乜憂慮咯，好青葱嘅歲月就係喺 Disneyland 度過咗一個 Halloween 啊！咁仲記得呢，嗰時住就住上水，返學呢就返調景嶺，跟住呢放學呢就去 Disneyland 度返工。哇！呢個三角即係睇一睇個地圖就知嗰個係即係極限運動咯。咁都寫咗一個好美好嘅回憶咯，喺我人生之中。仲記得呢嗰陣你入職呢要有培訓噶嘛，嗰個叫做迪士尼大學咯。咁就會教你，譬如呢，你指路呢，你唔可以用一隻手指指啊，你可以用兩隻手指，即係呢個就係米奇老鼠嘅 pointing 咁樣，類似咁樣嘅名稱啦。好啦，咁講返呢個客人呢，嚟到尖沙咀翠園星光行落客啦，多謝呢位喺迪士尼返到去現代化嘅尖沙咀。好，跟住喺尖沙咀兜下揾下客啦，等下 order 啦。尖沙咀咁呢邊1881同埋文化中心附近，咁兜到過嚟呢，口福街呢邊呢，諗住泊埋一邊休息下嘅啫，其實。咁又有街客拉門啦，咁由呢度口福街呢邊去何文田勝利道，咁流淚行勝利道，係因為呢首歌我先認識呢條街咯。勝利道，咁點解流淚行勝利道呢？咁不如我 research 一下，轉頭話你哋知。咁流淚行勝利道呢，係許志安2014年嘅作品啊嘛。咁首先勝利道真係有呢個地方啦，我哋去緊嘅呢個地方，勝利道係何文田嘅一條街啦。原來填詞人周耀輝呢，成日都會借用香港嘅街道名嚟做象徵去寫歌噶。咁流淚行勝利道，其實就係一路流住眼淚都要繼續前行嘅意思咯。歌詞之中呢，鼓勵人唔好喊，唔係鼓勵人唔好喊啊，係話你可以失戀，可以傷心，可以失敗，可以受傷，可以流淚，但係唔好因為一段感情或者一個挫折就停低自己。就正如佢歌詞所講啦，流淚行勝利道，別再做愛情路啊嘛，別再做愛情路咯，大家記得啦。咁轉過嚟呢邊，轉多個彎呢，就係勝利道噶啦。咁客人話，客人呢係提
提示我呢，佢話司機一轉入勝利道就即刻停啦。哇！我真係諗緊係咪一轉入去就急剎呢？就咁樣，唔係，佢意思純粹係即係街頭就停啫，就唔使再行咁樣嘅意思。OK， 爭啲就一轉入嚟就 skirt 咁樣。好，跟住呢，就揾下客啊，等 order。但係呢，可以預告你聽呢，行前幾下啦就有客啦。揸的士呢，都即係講返頭先一開波去迪士尼啦。其實我係想講揸的士當然啦，當然係一個職業，當然係要賺錢，要收錢啦。但係對於我嚟講係都幾有滿足感。就正如今朝早第一單咁，即係帶一家人安全暢順咁樣去到目的地，帶佢哋去，我就會諗到嗰個嬰兒呢，個 baby 可能長大未必記得啦，未必記得佢 BB 嘅時候去過迪士尼，但係都係佢哋一家人嘅一個美好嘅回憶咯。揸的士就係咁樣咯。譬如啊，落雨嘅時候，我除咗覺得做生意係賺錢呢，我真係覺得，客人快啲上車啦，唔好淋雨啦，咁樣都係一個我自己覺得開心咯，都覺得係做咗啲好事咁樣。好啦，啱啱呢位呢，喺勝利道上車嘅一位應該係工人姐姐嚟嘅，佢開一號園，佢話去紅磡開一號園，咁佢呢仲帶住一個袋啦，其實係裝住一隻貓仔嚟噶，咁呢，喺車程之中呢，都喺度喵喵喵咁樣咯。OK， 跟住呢邊呢，掉個頭先啦，前往紅磡海一號園嗰度。呢邊嘅路真係唔係好熟悉，所以整個 beat 出嚟一齊 free 佢。講起隻貓咪，其實我都養過貓咪。貓咪係好 Q， 但係佢呢，好快就唔認得你啊！邊個俾嘢佢食，佢就黐邊個。唔好以為你對咗佢幾年，佢就會錫晒你，就會記得你啊！佢哋只係啊，邊個俾嘢佢食就邊個係佢老母啊！好冇感情啊，好冇黑冇心裝載嗰啲貓。講起貓呢，其實我都係一個夜貓咯，即係唔係好中意日頭咁早起身，但係偏偏呢，就走去做日間嘅的士。咁啊，其實我逢星期日嘅日間都會開工嘅，暫時計劃都係咁。咁啊，因為夜間呢又真係唔係咁健康嘅，即係返工，即係平日我有一份正職啦，平日都要返早㗎嘛。咁你返完個通宵嘅，揸完通宵，咁我第日點返工啊？反而咧早啲起身 turn 一 turn， 即係5點鐘起身揸12個鐘的士啊，晏晝5點收工，跟住啊早啲瞓啦，跟住第二日星期一就返工，咁啊 turn 到個鐘好正啊！
嚟到已經黃埔呢一頭啦，仲有一段路先到海逸豪園，繼續聽呢個 beat 好似幾 chill 咁樣，對住呢個藍天白雲，仲有一隻貓喺我個後邊喺度喵喵，聽佢把聲都覺得佢係好細隻嘅喵喵。咁啊，記得收返5蚊雞啦，因為佢帶寵物上的士係要加5蚊㗎。講起呢，寵物呢係要5蚊嘅，但係呢行李呢係要6蚊㗎。咁啊，大家記得啦，每件行李6蚊，每隻寵物5蚊。好啦，跟住依家又去揾客啦。已經接到啦，接到一個 Uber 單啦，都好近嘅啫。呢邊轉個左，再轉個左就係噶啦。唔係啊，唔係前邊嗰兩個，我都想載啊，但係接咗單 Uber 噶嘛。喂，真係呢，唔整呢啲片呢都唔發覺。我又想講呢，我喺呢邊都返過工噶。話說呢，有段時間呢，我係做 FedEx 嘅速遞員啦。咁啊，而我做嗰一區呢，正正就係呢一區啦，就係紅磡區啦。咁啊，而且呢一區呢係好多係做一啲珠寶嘅生意啊，所以嗰陣呢 FedEx 你以為送文件啊？哇！我係送嗰啲珠寶啊，幾廿萬㗎，仲要唔止係啲已經雕琢咗嘅珠寶啊，係有啲原石啊，係成桶，根本就係石頭嚟㗎，重到癲啊！重到嗰陣時做 FedEx 都做咗咯，應該有做咗半年啦。咁啊，嗰陣都要揸車㗎，嗰一份就係我第一份可以話第一份職業司機嘅工作咯。其實嗰陣時呢，諗起 FedEx 做嗰份工嘅時候，係我人生中最 fit 嘅時候啊！所以呢，我嗰陣呢唔明點解啲人要俾每個月5嚿水去 join 啲 gym，去 join gym 去做 gym 咯。因為我嗰份工賺住錢就做咗 gym 啊！嗰陣時我唔做嗰份工，我都唔知道，哇！啲肌肉好硬啊！我唔知道原來可以咁，原來我手臂可以咁粗噶咁樣。好啦，咁我送到呢位客人由紅磡崇安街嚟到何文田佛光街啦。呢度呢，落車搞咗陣啦，因為呢客人呢又話唔知佢係要俾現金嘅，但係呢我明明喺個 app 度睇呢就係俾信用卡嘅喎，咁佢又係咁話要俾現金我。咁我冇計啦，都照收啦。根本個 app 就冇寫要收幾多現金，平時要收現金佢寫明收取幾多現金噶嘛，都冇寫。咁我求其佢話我呢度睇就25蚊，咁俾25蚊你啦。我好啊咁，好似到最後都真係信用卡又收咗佢差唔多30蚊，現金又收咗佢25蚊，都唔知係咪特登數我咯。OK， 好啊，咁啊，做完呢一單，哇，啱啱架電單車好似過咗雙白線咯。好啊，做完呢單揾客啦，等 order 啦。好似呢頭呢，真係陌生啊，可以話係完全唔知道係邊度啊。何文田。跟住呢，我喺度揾下客，等下 order 呢，就
亂咁行啦，同埋可以話係遊下車河啦。總之，我就專去啲我未去過嘅地方。咁啊，譬如如果轉左嗰邊我去過呢，咁我就轉右啦。咁啊，咁呢度我就直行啦。咁我見到右邊幾得意喎，有條上山嘅路，咁啊上去睇下啦。點知塞咗勁耐，塞下塞下，塞下塞下，塞下塞下，有少少嬲噶，真係有少少諗，唉，好冇返轉頭呢？就係呢個 moment 就收到一張 Uber 單喎，仲要係勁近啊！好彩冇掉頭走啊！即係我過咗陣，我先知原來呢度係嗰啲學車嘅地方啊，所以係好慢啊，車速係完全係停喺度啊！點知個 Uber 單就喺呢度咋，轉個彎就到，哇！命運就係咁神奇。上禾道何文田上禾道去九龍灣淘大商場啊！淘大商場，咁啊呢邊都係要俾啲學神呢。其實學神呢個名呢都改得幾好。係細個呢，坐阿爸嘅車呢，佢就話啊，前面呢個學神嚟噶，學神。學神點解叫神啊？即係其實學神係一個尊稱。其實一個人學緊嘢係可以話係大晒。其實大家都應該尊重。有邊個冇學過啊？有邊個唔係？每一個駕駛者都經歷過學習嘅時間。而學習嗰陣呢，其實係大晒噶。即係你應該要讓佢噶，你應該要俾機會佢，俾時間佢，俾空間佢。佢學習嘅時候，佢乜都唔識，你應該俾空間佢。由學神，即係所以大家用學神呢個稱呼係 good。咁啊，大家都尊重學習駕駛嘅。學習駕駛人士啦，咁啊呢邊呢，就上橋去九龍灣方向啊，經過呢邊啱啱過咗嘅酒店嗰度啦，呢度 Mikiki 啦，右邊係啟德一帶啦，左邊係新蒲崗啦，跟住去到呢邊彩怡花園啊，係啦，跟住繼續去呢，嚟到差唔多啦，淘大商場，咁啊，我喺呢個位咧，大概就問個客人邊度落啦。佢就話：哦，知道呢度唔落得噶啦，唔緊要啦，你轉上去咯，上邊嗰度落咯。咁我話：OK，我等下，呢度未停得。等下，我前啲俾你落啊，呢度啊，咁樣，咁就喺呢度俾客人落車啦。係啦，呢位客人係要求85折，大概收咗60蚊到啦。跟住呢，差唔多時間啦，所以返咗元朗啦，準備差唔多時間交更啦。但係呢，呢個 moment 喺呢個迴旋處收到一個 Uber 單，咁啊區內嘅，咁啊去接一接咯。其實都爽啊，都鍾意。即係臨收工，但係就返嚟回饋返我嘅社區咯。咁咧呢位客人係喺坳頭啊，坳頭個坳字係個粒字啊，即係凹凸個粒啦。坳頭楊屋村去水蕉蘆圍。咁啊呢位客人呢係好多
即係好大件嘅行李啊！但係啊，我最尾又唔記得咗收行李費啦，成日都係咁噶。如果我記得嘅話，我今日可能發咗達啦。成日都忘記收呢啲附加費啊！點啊？大家有冇啲行家可以點樣提醒自己啊？其實我知嘅，其實啲司機我坐車都知啦，啲司機一上車就撳噶啦，跟住啲過隧道呢，一入隧道就撳啦，即係唔會等臨落車先加翻啲附加費咯。咁咪醒咯，唉，唔緊要啦。下次記得啦，呢邊左轉入呢條路，成日呢都 miss 咗嗰個路口呢，直去咗。其實呢，好多時入去嗰啲大堂呢，轉入嚟呢邊係快好多。依家學識咗，真係記得要左轉入去嗰條。上次講過㗎，但係唔記得咗個名。咁去水蕉蘆圍啦。水蕉蘆圍其實都接近尾聲喎，但係今日我只係 freestyle 咗一次開頭嘅搭的士去迪士尼嘅我嘅原創歌曲啦。咁我呢個 moment 試下整多段啦。羊屋村去水蕉蘆圍我成日都想問我成日都想問啲人喺羊屋村嗰個乘客係咪姓楊？有啲又去鄭屋村，咁佢又係咪姓鄭？仲有好多嘅村，仲有好多嘅。有次有個客人去陳氏宗祠，咁我又想問佢唔係姓陳定係姓乜？你貴姓？依家就去接個客，佢又貴姓？唔知佢貴姓，但係就好嘢做多情Uber， 能賺多啲 cash， 賺多啲 money。前往接客，跟住前往接客，跟住點知去到佢又問 Where are you？ 佢話佢喺嗰條村口嘅公廁嗰度。明明我睇個 Uber 係點咗呢個點，我就停喺度諗住就嚟收錢，點知佢又問 Where are you？ 佢喺公廁嗰邊啊！佢喺個公廁嗰邊，佢話佢喺嗰條叫做深涌村嘅公廁嗰邊，搞到我要掉頭去佢嗰邊。我依家前往你嗰邊，我依家前往你更新咗個地點嗰個位置。請你等等，唔好要我停止。轉個彎又返嚟呢個位，有呢個牌坊寫住深涌村。呢位客人上車嗰陣，跟住佢突然之間喺度尖叫，原來佢話有隻嘢飛咗入嚟啊！跟住佢咁我開咗個窗，開咗個 window 俾佢潑嗰隻昆蟲出去，潑隻昆蟲出去。我問佢 OK，Are you OK？ 而家 OK 嘛？佢話 OK 啦，咁我就閂返個 window，咁我就開車啦 ，Yeah， 去 Yoho Mix， 呢度又右轉又上返去迴旋處嘅第一個出口，上去高速。
咁啊一直去，今日最後一支旗，大棠深涌村去 YOHO Max， 呢個博愛迴旋處直去第一個出口駛出，前面靠到最右係依邊啊，咁啊掉個頭先啦，掉個頭靠左轉左去朗日路，咁就可以去到 YOHO Max 樓下呢個落車嘅位啦。Thank you 呢位客人 ，Thank you， 幾搞笑啊！呢位客人喺度撥隻昆蟲，咁就去入氣交間啦。咁大家見到啦，其實好多單都係 Uber 嗰度去獲得嘅，同埋作為我一個新手啦，真係 Uber 都算係我主力咯。始終咁樣有目標啲㗎，你喺街度碌嚟碌去咧，好迷茫啊！你又唔知邊啲位有的士站啊，所以咧，哇！呢個位咧入緊氣先嚟落大雨啊，都好嘅。如果你哋有興趣咧，睇翻呢一集由頭睇過咧，發現架車好鬼污糟啊！屌！上一間泊咗喺個樹底度呢，哇！成架車都係啲果實啊！我已經盡量撩走啲嘢㗎啦，屌污糟到！如果乾淨啲，可能冇如果嘅就係咁啦。咁啊，所以呢，都係同各位，如果你都係新手嘅的士司機，記得要點做啊？Comment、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呢條片，仲有 join Uber 用我個 QR code scan 佢，你就可以30日內完成30程，就有額外1200蚊。下一集再見。OK，Yes sir。有啲長，但係唔想剪。最後3、2、1，拜拜。